呢個影片就會教大家，如果喺 WhatsApp 裏面收到人哋傳俾你一個圖片啦，而圖片上面就有一個 QR code 二維碼，但係你又唔知道應該點樣可以先至打開到佢。咁而家就教一教你哋點樣去做。咁首先咧，我哋去咗 WhatsApp 先啦。咁撳入去其中一個對話啦。咁裏面呢一張咧就係一個圖片嚟嘅，一個 JPEG 嚟嘅。咁我而家打開佢。嗱，你會見到咧，佢個二維碼係可能比較細啲嘅，係咪？我喺呢一度咧，我點樣撳咧，我都係唔會係 scan 到呢一個二維碼嘅。咁我可以點做咧？而家教你第一個方法先。如果你都想加深你對智能手機應用嘅認識，你都可以參加勞聯旗下勞聯智康協會或者係電腦資訊科技人員協會舉辦嘅手機班。呢度有佢哋嘅聯絡電話，你可以打去查詢。咁首先我哋出翻去呢個桌面啦，然之後我去圖片庫啦。咁我撳所有圖片啦。咁呢一個啱啱收到嘅圖片咧，就應該會喺圖片庫裏面。咁然之後啦，你喺更多呢個位咧，你試下撳一下，跟住喺個底部咧，呢度有一個叫做掃描圖片中的 QR code 嘅，咁你撳佢一下，咁佢就會知道呢個 QR code 嗰個連結啦，咁佢就會帶翻你去咧，一個可能係一個 Google 嘅 form 啦，係啦，咁就可能俾你做一啲填資料去報名一啲嘢嘅。好啦，咁如果呢個方法係對你嘅手機係唔 work 嘅話咧，咁我哋有另外一個方法嘅，就係我哋入翻去呢個 WhatsApp 呢一個對話啦，咁打翻開呢一個圖片，跟住個 QR code 可能比較細啦，咁我哋可能用兩個手指放大呢張相，將佢整大啲先，係啦，然後推喺一個啱嘅位置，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截一截圖，音量向下。同埋呢一個開關一齊撳。好啦，另一個方法咧就係有一啲手機咧，好似呢一部Honor 嘅手機咧，只要喺呢個屏幕上面咧敲兩下咧，咁佢就會截咗圖噶啦。係啦，佢都截咗圖啦。咁然之後截咗圖之後，咁我哋點算咧？咁我哋就可以去打開微信啦，然之後就撳一個加號啦。跟住就係一個叫掃描嘅，然之後咧我就揀翻咧我圖片庫裏面嘅圖片，然後揾翻咧呢一張啱啱截咗圖嘅圖片啦，撳一下，咁佢就會根據到嗰個二維碼咧，就會去到呢一個連結嗰度噶啦。